我哋開波郊遊啊！今日呢個青塊塘，今日搵油踩。我哋而家去半蝴蝶，冇咁快啊，影你唔到啊！最衰嗰個樹根啊，唔係喎，有啲 M 落到嘅喎，嗰個樹根落到啊，唔使兜返上去喎。哇！整嚿石出嚟嘅喂，考喎！呢啲如果唔係 DJI 都幾難上。頭先嗰度人力都有啲難上。哇！呢啲速度我搵油啊！好，進入呢條唔知叫咩路，靚總成日落腳嘅今日。咦，咁快上返嚟嘅？係喎，下邊行唔到噶咯喎，係咁樣噶咯喎，個圍仲有節添。哇！哇！條尾胎好鬼線啊喂！哇！林總咁撚犀利嘅而家，咁都過到嘅，真係好堅喎，猛料喎！
哇！哇！跣住落啊，尾胎。呢度上唔上到嘅咧？唉，都係唔好啦。咁咪試下嗰邊，都係一陣費事。喂，入核鬼突啊！又拍緊片喎。上唔上到？你有冇試過啊？頭先側邊啊，即係唔使兜個圈，打斜趟上去咯。我仲話你冇臂力就唔好落啊！我唔喺度㗎嗰日，你跟阿 Ken 啊！你仲未記得呢度咩？記得啦，係嘛？行呢邊好行啲話咧，你行我嗰邊啊，你咪唔使落地咯。行我嗰邊啊，就踩晒啦。仲未走，呢次唔得啦，呢次真係要落地啦。我以為你走咗，仲喺度等埋我啊，影唔到你啊！你可以窗唔公開咪得咯，即係仲係有拎嗰啲人先睇到啊！係啊，我唔踩啦。喂，你踩晒啊？咁勁嘅？知道我又踩啦。我諗住你會失手㗎嘛，我諗住你會失手，我先唔跟你啊！點知咁勁嘅？一波上，慢料喎！一波上好輕鬆嘅。哦，咁你真係冇樓梯要推啦。咁你真係落晒啦，上晒啦。你咁快影你唔到啊！到㗎咯喎！行錯路啊！屌！瀨晒嘢啊！行錯路啊！低能仔啊！行錯路啊！我記錯咗啊 Lam， 我記錯路啊！我以為係嗰幅牆嗰度啊，咁我行咗嗰條坑渠啊！如果係嗰幅牆咧，我就行嗰條坑渠噶嘛。我記錯咗咯，原來係呢個。